位老師好，歡迎大家參加由靈記出版社舉辦嘅公經社科及公民科教學研討會暨初中公經社教材簡介。今日嘅講題有兩個部分。首先第一，好榮幸邀請到資深老師葉傑文老師同林厚德老師同各位老師做教學分享。講題係運用多元學習策略提升學習趣味，公經社及公民科實踐。第二就會由靈記市場部 Tony 介紹靈記初中公經社科嘅完整教材配套，點樣配合快教易學。事不宜遲，有請葉 Sir 同林 Sir。各位同工，大家好啊！我係葉傑文老師，咁喺我右手邊嗰位係林厚德老師，咁我哋係嚟自沙田區嘅中學，咁我主要係入教初中嘅綜合人文科，咁裏邊係我哋個校本課程係包含咗公經社部分同埋初中地理部分。而我咧就係負責高中嘅公民科嘅老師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呢個分享咧，咁主要就係分享下我哋學校咧嘅校本喺公經社同公民科咧個銜接上邊咧，我哋點樣做扣連啦，同埋咧我哋咧都會分享下我哋校本上邊究竟有啲乜嘢嘅策略咧，可以提升我哋學生咧喺呢兩科上面嘅學習興趣同埋學習動機嘅。我咁喺分享之先，有冇都介紹下我哋學校嗰個背景情況？咁我哋學校咧係位於沙田區一間資助嘅中學，咁全校嘅人數大概係700人。咁我哋嘅學生普遍嚟講，個學習多樣性都好廣泛嘅，即係能力好高同埋一個能力好低之間個差異性都好大。咁而我哋學校咧都係相信每個學生都係能夠成功嘅，我哋都會俾咗好多嘗試機會學生，咁亦都好欣賞學生一啲嘅優點啦，咁我哋盡量都會建立佢啲正面嘅價值觀，同埋希望營造一個學習環境，令到佢哋有更加啟發性。咁所以我哋學校喺定學習策略嘅時候咧，都係從一個方面就係話要點樣去提升學生嘅學習自信。咁喺事不宜遲，咁我同大家去講一講，就係喺我依家，因為我主要係負責初中嗰個綜合人文科嗰個課程，咁所以咧，咁我哋今年個課堂嗰個研究宗旨就係話，嘗試睇下會唔會糅合咗個跨課程嘅學習，可唔可以提升到學生個學習動機？咁因為我哋始終之前都提及過啦，我哋學校呢個課程係比較特別，咁亦都係一啲嘅歷史嘅因素，同埋亦都我哋喺教務組裏邊考慮到課時上面嘅安排，就係糅合咗公經社科同埋初中地理科點樣我哋用初中公經社作為一個主軸，然之後有機咁樣結合咗初中嘅地理課程。咁咧，我哋主要今次同大家分享咧，就係關於我哋中一級嗰個情況嘅。咁我都可以講一講啦。咁我哋學校 AC 班係一啲能力比較好嘅班別，咁而 BD 班咧就相對嚟講能力就稍遜少少。咁佢哋嗰個分別係在於，其實兩者其實我哋整體上面嚟講，中一級嗰個學習氣氛未至於係好差，其實都係良好嘅。咁但係當然啦，能力差嘅班別，咁可能啲同學仔會比較活躍啲啊，會可能有啲唔專心嘅情況。咁整體上面嚟講，學生嗰個即係就算喺我哋所謂so-called叫做一啲能力比較好嘅班別裏邊咧，佢哋之間都有好多差異嘅。咁我哋嗰個學習策略裏邊，亦都喺教務組嗰度要求，其實係學生需要每堂有啲筆記嘅摘錄。咁其實我哋學生都聽話嘅，受教嘅，佢哋會抄筆記嘅。但係就有個情況出現，就係話啲學生就會將老師寫出黑板，甚至可能係將 PowerPoint 裏邊嗰啲字一字不漏抄翻落去。咁可能呢個位置，我哋同學仔就係稍遜少少啦，即係喺知識上面嘅轉化，同埋佢哋嗰個生活嗰個圈子可能比較細。有陣時佢哋問佢哋問題嘅時候，佢哋可能未必會聯繫到日常生活一啲嘅事物，咁所以佢喺運用事例上面引證，其實呢方面我哋學生都比較弱啲嘅。咁所以咧，我喺今年始終係一個新課程，咁所以喺開學頭嘅初期都做咗少少嘅調查啦，我哋自己科本。咁通常都會問翻其實你哋綜合人文，即係你對呢一科嗰個認識有幾深？咁譬如話你知唔知係讀啲乜嘢嘢啊？咁樣，咁其實都有好多同學仔。其實出嚟個結果就係話，佢覺得呢一科其實係冇乜價值嘅，覺得好悶嘅，覺得好難嘅，
同埋我冇興趣嘅，咁其實我估計都係源於翻佢哋一啲嘅 feedback。咁我睇翻就係話，其實佢喺小學常識科可能經歷咗好多嘅失敗。咁小學常識科好多嘢都係比較背誦為主、知識性為主，咁所以咧佢哋個分數唔高，咁所以就會覺得其實你我哋綜合人文科同小學常識係差唔多嘅，甚至係小學常識嘅加強版，即係加深版，所以佢會更加冇興趣。咁有啲同學仔咧就會會調翻轉頭啦，反正就其實我對常識科我唔驚嘅，因為我有睇新聞，我識吹水，咁其實就覺得可以合格。咁就亦都見到有呢類嘅學生。咁所以既然係咁嘅話，咁我哋喺一啲課堂上面，當然除咗有啲譬如用到唔同嘅學習策略之外啦，咁我哋即係聯繫翻同學仔之間可能嗰個興趣亦都好唔同，所以我哋都就住我哋呢個跨科組課程呢個契機，咁我嘗試將綜合人文科嗰個精髓能夠可以喺同學仔面前呈現，同埋令到佢哋可以上堂嘅時候能夠聯繫到其實都同佢身邊好多嘢有關嘅。咁正如啱啱所講啦，就係話希望喺跨課程裏邊，我哋除咗話喺綜合人文科即係一啲嘅科本好務實嘅知識之外，可唔可以聯繫到其他學科嘅結合咧？咁稍後時間我都會同工去分享一下。譬如話我哋去到其中一個初中地理課題裏邊，就係嗰個明智運用城市空間。咁去到最後一部分講到話一個可持續發展城市。咁如果假如同一個中一嘅同學仔去講一個可持續發展呢個概念，我相信同工都會認同一樣嘢，呢個係一個比較難嘅課題，亦都可能係比較抽象。咁同學未必能夠明白到個精髓，咁所以咧我哋亦都係用咗一個專題研習嘅形式，咁亦都入咗跨科組嗰個嘅協作，咁就係設計咗一個我哋即係幾週嘅課堂。咁譬如話我哋綜合人文科主要係講返一啲可持續發展嘅一啲嘅定義同埋特徵啦。咁喺我哋第14週嘅時候咧，亦都會嘗試去同學生講如果你要發展一個可持續城市，咁有啲乜嘢元素你應該要有啊？咁呢個咧我哋都會俾一啲事例同學仔去，等佢當中揾返一啲嘅我哋叫做相關嘅特徵。咁同一時間啦，我哋同視藝科合作，咁就係話要透過啲畫作去構思翻究竟一個可持續發展城市裏邊究竟有啲乜嘢元素。咁其實同佢哋嗰個創作，即係視藝科裏邊嗰個創作呢樣嘢其實都有關嘅。咁始終你要將一個地方打造一個可持續發展城市，其實都有少少啲創新嘅元素。咁去到後邊啦，咁亦都係強化翻以人為本嗰個城市規劃原則啦。咁喺社科同一時間都會有一份習作係要佢畫翻一個可持續發展社區究竟應該要有啲乜嘢元素。咁而去到最後，咁就係我哋呢科會同同學仔做翻一個我哋嘅短答啦，即係我哋嗰啲即係我諗大概係一啲短文章式嘅題目。咁當然啦，中一嘅程度我哋唔係要求佢要寫到好似500-600字咁嗰啲，咁其實主要係佢能夠用到段落嘅形式，用一個即係有邏輯咁樣，譬如話至少起碼有主題句啊，有一啲裏邊嘅引證啊，有少少嘅解釋，咁其實我哋都會俾佢過關㗎啦呢個。咁其實就係我哋嗰個課程設計上邊，我哋主要係有呢4個階段啦：知識建構啦、創作構思啦，去到藝術創作，去到將呢一樣嘢。去到喺翻綜合人文科裏邊嘗試寫文章嘅時候，去諗翻喺成個過程裏邊，喺視藝堂再加埋之前綜合人文科裏邊一啲嘅理論，可唔可以將佢轉化成變成自己嘅文字，寫翻一條我哋嘅短文章式嘅題目咧？咁呢個我哋就希望喺課堂裏邊能夠做得到呢一樣嘢。咁其實呢份咧就係我哋嗰份設計嗰份工作紙，咁就係事前喺堂上面話俾佢知，其實可持續發展嗰3個層面啦。咁你設計嘅時候佢有啲乜嘢嘅元素，你係需要注意啦。咁好啦，佢攞住呢啲元素咧，佢去到視藝科嗰度去做一啲嘅創作構思。咁嗱，呢啲畫作咧就係同學仔喺視藝堂裏邊佢哋有做嘅，係啦。咁譬如呢幅圖畫裏邊呢個同學仔佢
能夠講到其實一個可持續發展城市裏邊，佢要具備多元啊、創新啊，咁好啦，喺呢一樣嘢裏邊，老師就再引導翻去寫翻出嚟嘅時候，咁其實呢一樣嘢喺翻你表達出嚟，咁其實包含埋一啲智慧交通啊、數位科技等等呢啲嘢。咁當然啦，嗱我俾大家睇呢個 sample， 其實當然佢寫得唔算話太過公正啦。咁正正就係我哋嘅同學仔，佢哋就係可能會知道可持續發展裏邊一啲嘅論點，但係佢點樣推論呢個位就相對係會弱啲。但至少起碼佢能夠喺創作嘅過程裏邊，將創作嘅嘢記得翻落嚟，寫翻出嚟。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盡量就係希望喺學科裏邊，等佢哋都明白到一樣嘢，其實綜合人文科唔係獨善其身一科，其實可能同你哋身邊其他科都相關。咁譬如話另一位嘅作品。另一位同學仔嘅作品咧，佢就畫咗即係沙田區一啲嘅建築啦。咁佢譬如威爾斯親王醫院啊等等。如果同學仔有同事有留意到佢呢個嘅畫作咧，其實你見到佢山頂上邊都會有把風車嘅。同埋佢附近裏邊有啲唔同嘅房屋啦咁樣樣。咁其實咧，就係喺畫作裏邊已經嘗試融入咗一啲我哋叫做同可持續發展相關一啲嘅元素入去。咁好啦，我哋睇一睇佢點寫啦呢個同學仔。咁其實佢有講到話社區設施啦。咁其實就係喺翻嗰個內容上面，佢能夠結合翻嗰個喺社會層面上面嗰個包容性啦。咁佢都講到一啲，即係咁當然佢畫嘅時候可能會抽象，同工可能都會問其實佢點樣可以知道嗰樣嘢？咁其實都要透過老師攞住，即係佢上堂嘅時候攞翻住呢幅畫，咁老師會問翻佢，點解你會畫呢個嘢出嚟？咁佢就會講翻啦，其實咧就係希望起多啲一啲嘅住房，咁啲人係可以能夠用一個好即係可負擔嘅住房嗰度，即係佢哋可以能夠唔使擔心話冇屋住咁樣樣。咁嗱，佢可能好簡單咁樣講到出嚟。咁其實就係正正就係呢度回應緊個社會公平性嗰樣嘢，就係我哋需要嘅就係點樣將佢哋依家知道嘅嘢，點樣將佢高層次咁概念化出嚟。咁同時啦，咁我都有問佢嘅，因為見到佢畫咗把風車喺度，咁我就話：咁點解你擺把風車喺度啊？咁佢就好直接話俾我知，呢個咧就係一個可再生能源嚟嘅。咁好啦，咁佢講到可再生能源咁其實之前我哋上堂有講過一樣叫可持續發展城市特徵裏邊有啲乜嘢嘅元素喺裏邊啦。佢識得自己講翻其實呢個咧就係呢啲嘅綠色能源啦，咁綠色生活呢啲字眼。咁雖然佢寫嘅嘢未必好多啦，但起碼至少我哋都credit 到一個學生，佢有主題句，佢亦都嘗試喺佢畫嘅畫出嚟引用翻佢所畫過嘅嘢，然之後藍色嗰句咧就係佢推論翻出嚟。咁其實呢一樣嘢對環境層面嚟講又有咩好處啊？咁佢亦都講到就話對自然資源嘅依賴咁樣樣。咁其實嗱呢一個我哋都雖然唔係好長，但起碼見到學生回答題目嘅時候開始都成型啊啦，佢哋即係喺初步上邊。咁其實整體上面嚟講啦，咁我哋都會睇幾樣嘢嘅，即係成個過程，即係我哋都反思翻，就係話其實學生可唔可以即係佢創新嗰方面，即係嗱，如果呢個課題係關乎到要創作一個即係要發展一個可持續發展城市，咁佢創新創意嗰方面係點咧？咁其實當其時我都擔心緊，會唔會啲同學仔根本係可能畫作上邊未必好叻，咁但係唔緊要嘅。其實我都同翻社科嘅老師講，就話我哋重點係同學仔嗰個 idea 係啦。咁可能社科裏邊亦都會強調翻一樣嘅，就係佢點樣教佢哋一啲嘅畫畫嘅技巧。咁呢個就係佢哋嗰邊去處理。咁我整體上面嚟講啦，我哋都見到同學仔喺呢幾方面都有一個正面得着嘅。咁其實事後我哋都做翻少少嘅問卷調查，咁就話即係呢個階段咁完咗呢個我哋叫做跨課程協作呢個活動。咁其實你對於綜合人文科咁嗰個觀感係點啊？咁其實都整體上面嚟講，你都見到個感官都係偏好啊。譬如話第二題嗰度講到趣味性嗰度，嗱佢開始都係去翻一啲比較高分啊，即係4分5分係好認同個趣味性高嘅。咁其實同之前嗰個數據咧，其實都會開始有一個即係改變啦。呢個叫做
咁喺始終都歸根究底啦。咁課堂活動可能佢有好有興趣啦，對於畫畫嗰度。咁但係我哋呢科最根本嘅就係個科本知識可唔可以建構到？咁我哋都問翻同學仔啦，可唔可以講下可持續發展城市一啲嘅規劃重點啊？咁其實大部分同學仔都可以能夠簡單講到2至3個嘅，係啦。咁當然啦，去到第4題嗰度咧，咁就係啲同學仔喺未做嗰份功課，即係我哋另一份功課之前，咁就問一問佢如果我哋要你做呢條功課嘅話，你可唔可以畫咗呢幅畫，再做埋呢個即係之前嘅分析之外，咁你可唔可以有冇信心做到呢條題目啊？咁大部分同學仔都話有嘅，即係好少可佢話我完全都唔知係講乜啊。咁呢個方面就比較少嘅呢個就，咁就係整體上面嚟講啦，咁我哋都覺得一樣嘢嘅，成個過程裏邊個成效，其實我哋係即係睇到跨課程個協作能夠結合視藝科咧。咁因為始終我哋同學仔有啲可能文字唔叻，佢畫畫好叻，咁能夠用圖畫去表達，所以咧喺照顧學習差異上邊，我哋都覺得都滿足咗一部分即係可能文字唔叻嘅同學，但係佢都即係因為呢個活動令到佢能夠喺我哋即係呢個綜合語文科裏邊，佢肯寫翻啲字出嚟。係啦，咁另外咧，亦都睇到同仔嗰個信心嘅。咁平時因為我主力我係教中一比較弱嗰班嘅同學仔，咁所以但調翻轉頭，佢哋某方面，譬如話喺畫作上面個創作比較係叻啲啦。咁喺堂上邊，佢哋都好踴躍去話俾我知其實我畫呢幅畫係點，佢好想話俾你知其實我畫咗呢啲嘢出嚟。咁其實呢個咧，我哋就係睇到佢喺堂上面嘅信心啦。咁所以有陣時我喺堂上面都話，其實同學仔可能文字上面唔叻嘅時候，但調翻轉你透過畫作，你勾起翻你畫過嘅嘢，其實係咪都記得？你會知道可以點樣去寫翻嗰段嘢出嚟啊？咁佢哋都話係嘅。咁最後啦，就係話其實令到同學仔好老實講，我哋學校唔係一啲好叻嘅學生，咁始終佢哋對於書寫方面係會弱嘅，但係我哋會見得到同學仔會開始對於呢啲人文學科裏邊嗰個觀感，亦都係會有所改變。咁而我右手邊可能睇得唔算話太清楚啦，呢一個其實就喺我班裏邊 ，OK 係我個班能力比較差嗰班嘅同學仔嗰啲嘅作品嚟嘅，即係姑且勿論佢啲字可能真係寫得係好難睇，係啦，但至少起碼嘅就係都見到佢哋肯去嘗試去擺翻埋一個段落，即係寫翻出嚟。咁其實見到你右下角細細格嗰個位置咧，其實有引言，有個3段咧，其實已經係一個短文章式。咁其實同學仔都知道原來我係可以寫到一段嘢出嚟嘅。咁呢個就係我喺初中裏邊就呢個嘅教學策略上面就係呢個分享。咁稍後就少少嘅補充咧，呢個就可能都講翻少少啦。呢個咁可能如果跨課程合作嘅即係一啲協作咧，可能有個問題就係話始終你涉及唔係你自己一科，係有同埋另一科，所以合作上面可能你都要同翻另一科老師，可能個課程裏邊要去做一個協調，咁先至能夠可以係令到佢更加暢順嘅。咁最後啦，我哋都反思咗一樣嘢，其實我哋可以再做多一步嘅。不過呢個始終我哋課時上邊都容許唔到我哋有呢一樣嘢咗。咁如果假如下一年我哋有機會，即係會 review 翻，咁話嘗試有冇機會可能將佢哋嘅作品同埋佢個口頭分享一次過呈現埋出嚟。咁呢一個咧，呢個就可能會之後我哋會再考慮點樣去處理，係啦。咁呢個就係以上係就我哋學校即係初中裏邊新課程裏邊一啲嘅分享，係啦。咁稍後時間咧，我哋會交俾公民科嘅老師林 Sir 去分享翻佢點樣透過呢啲桌上嘅遊戲去帶動學生去學習公民科嘅。好，各位同工好啊！咁我承接住葉 Sir 嘅分享啦，咁我又分享下咧，我哋喺學校裏邊咧，我哋喺高中公民科上邊咧，我哋點樣可以咧有系統咁樣啦，或者有策略咁樣啦，可以提升學生咧嘅學習動機同埋學習嘅興趣嘅。係啦，咁我哋都回應翻初中啦。初中葉 Sir 咧就做咗一啲可能係一啲生活化嘅事例啦，可能叫學生畫下畫咁樣。咁但係我哋喺高中咧就好難叫同學畫畫嘅咁樣。咁不過咧，大家都知啦，可能公民科咧喺課題上面咧都可能稍為可能
有時會略嫌沉悶啲嘅。咁我哋學校咧都嘗試喺課堂裏邊咧加一啲小遊戲俾同學仔，例如咧我哋呢2年啦，我哋都會善用咧桌上遊戲啦，睇下桌上遊戲係咪真係可以咧提升到學生嘅學習動機。咁不過咧未進入我嘅課題之前咧，咁我都想大家了解下啦，而家我哋公民科或者公社科咧個發展情況係點樣？咁咧，大家我諗，如果同工有教公民科或者公社科都知啦，我哋課時係好緊絀嘅。咁可能每一間學校每一週就係得2至單堂。咁點樣可以有效運用我哋課堂去做好有系統或者有效能性嘅一啲課堂活動咧？咁呢個係我哋要考慮嘅。咁另外人手的而且確縮減咗啦，係啦，亦都好多嘅同事咧都需要預備其他科兼教其他科，咁所以喺人手要預備教材上邊，我哋其實有捉襟見肘緊啦，係啦，咁資源亦都縮減緊，我哋冇咗分組教學嘅時候，咁我哋點樣去照顧學生嘅學習多樣性咧？咁呢個都係我哋喺設計課程上邊咧，我哋重點要留意嘅一啲位置嚟嘅。咁亦都其實調翻轉咁睇啦，咁除咗我哋教學上面有難點之外咧，其實我哋有時都要諗翻同學仔究竟對呢科究竟有啲咩迷思咧？咁其實好多同學都好坦白咁同我哋講嘅，而家合格唔合格啫喎，我哋使唔使花咁多時間喺呢一科啊？或者佢哋究竟有冇興趣讀呢一科咧？係嘛？咁另外啦，咁呢科其實好着重某啲嘅部分咧，都係一啲知識層面上面。咁其實可能學生覺得技能性方面其實相對嚟講少咗好多喎，咁樣仲會花好多時間擺落去啊，咁樣。咁另外課時大減啦，同埋的而且確對學生嚟講個課題有時沉悶嘅。咁佢哋仲有冇興趣去學咧？咁呢都係我哋喺實戰上面教醫科上面咧面對嘅一啲困難。咁所以咧喺我哋同事裏邊咧要策劃一個課堂啦，或者課堂活動嘅時候咧，咁我哋真係要考量好多唔同嘅元素。咁我諗呢幾項咧，相信就係同工而家面對緊，或者我哋會成日會諗嘅一啲嘅情況啦。咁而喺咁多個情況裏邊咧，我覺得最重要嘅考量咧係呢兩項 ，OK 係啦，就係我哋點樣教好同學喺呢科，點樣學得好，同埋咧點樣有效提升個動機。咁點解提升動機咁重要咧？因為如果提升動機、提升興趣，咁學生自然會肯花時間喺呢科，咁自然咧其實佢會主動花自己啲時間咧去了解多少少。咁另外啦，答題技巧方面咧，亦都會因住呢個動機提升咧，會有所增益嘅。好啦，咁我哋都要了解下先。咁我哋未入課堂之前，我哋要了解點解我哋學生冇動機咧？咁我就用咗一個三無嘅理論啦。OK， 我自己諗嘅呢個係啦。咁我自己了解我嘅同學仔咧，其實就係因為佢好多時候咧對啲課題冇前備知識，係啦。即係譬如同佢講大灣區喎，佢都唔知大灣區有啲咩城市，又或者甚至乎都唔知大灣區嘅計劃嘅內容係啲乜。咁佢梗係喺課堂裏邊冇動機或者冇信心去答到啲問題啦，咁樣。咁第二啦，如果我哋用傳統嘅教學模式，好多時候都係用直述式講授或者可能撳 PowerPoint 嘅時候，咁學生會覺得冇得參與，佢自然個動機亦都唔大。咁另外啦，佢哋成日都覺得啲課題同佢哋唔係好相關啊，冇得應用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喺設計課堂上邊咧，我哋就要針對性了解學生覺得一科上邊咧，呢三無我哋就要針對性去應對啦。點樣我哋配備翻啲前備知識俾同學咧？點樣令到學生喺課堂上面個參與度高啲咧？同埋點樣令到覺得學生覺得啲理論或者嗰啲嘅概念其實係用得翻嘅咧，或者答到嗰啲嘅題目嘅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喺設計課堂上邊咧嘅理念啦。咁我喺我哋個課程裏邊啦，咁我哋主要嘅設計理念咧，源自一個理念嘅咧，就係個學習者為中心，即係用學生作為依歸。咁我哋喺課堂會配合唔同嘅小組協作活動啦，有電子學習嘅元素啦，同埋最重要就係要配合學生嘅學習多樣性。咁我哋呢2年咧，其中一個喺課堂研究嘅試點咧，就係我哋頭先都講過啦，我哋會運用桌上遊戲呢個策略啦，去檢視下究竟我哋有冇助提高學生嘅學習動機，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嘅教學設計嘅分享。咁我哋會抽取咗咧喺我哋課程文件裏邊啦，關於香港特別行政區參與國家嘅國際事務嘅裨益同埋咧貢獻咧，呢個課題裏邊咧作深化啦，或者設計一啲活動咧去回應翻呢個課題嘅。咁我哋就揀咗中5級一個課題啦。咁啊，香港點樣融入國家發展大局？咁我哋咧就會教到咧大灣區呢個概念。咁但係大灣區好多同學都可能覺得離自己好遠喎，係嘛？又或者好多同學都去唔足咁多嘅大灣區城市。咁究竟如果我哋要學呢個課題嘅時候，咁同學仔點樣可以喺好短時間裏邊去了解
多少少大灣區嘅理念咧，或者點樣了解大灣區嘅政策咧咁樣。咁我哋就喺呢個課題裏邊咧融入咗呢個嘅棋盤遊戲啦，咁用2堂時間左右啦，咁啊令同學咧去增長對大灣區嘅一啲認知。咁喺呢個設計上邊咧，咁我哋期望啦，知識層面上面咧，同學仔咧係可以辨認到大灣區嘅唔同城市嘅位置先啦，係啦，亦都了解下大灣區唔同城市嘅發展定位係點樣，同埋咧最緊要就係分析翻究竟大灣區規劃之下，咁其實香港有啲咩發展嘅機遇咧，係啦。好，技能層面上面咧，咁其實同學仔係透過個桌上遊戲咧，咁都要鞏固翻一啲嘅粵港澳大灣區嘅相關重點啦，同埋要用到嗰啲概念。係啦，同埋咧運用多角度嘅思考啦，去答翻啲問題，或者去係透過討論之中咧表達翻自己嘅意見，同埋從中亦都培養同學咧喺一個協作過程當中或者玩遊戲過程當中咧個溝通技巧。咁最重要嘅態度就係要關心國家近年嘅發展大局啦，係啦。咁因為大灣區始終都係國家近呢幾年裏邊咧一個好重大嘅計劃。咁我諗作為同學仔應該要了解多少少政策內容嘅背景啊，以至實施嘅一啲政策。好，咁我哋佈置呢個課堂上邊咧，咁當然唔係就係玩遊戲咁簡單嘅。喺進入個棋盤遊戲之前咧，咁我哋都會佈置一啲課前嘅預習任務啦。咁我諗同好多同工一樣啦，咁可能都會俾啲閱讀篇章啊、閱讀資料俾同學仔，等同學咧未進入課堂之前咧，先了解呢個課題咧嘅一啲重點計劃啊，或者一啲背景嘅概況。係啦，咁去到課堂嘅時候咧，咁我哋咧都要檢視下同學仔咧，究竟有冇做功課，或者有冇咧去了解一下嗰啲背景。咁所以咧，我哋會加插一個反轉教室嘅預習短片啦。咁要求咧同學仔咧，可能喺課前咧都睇幾分鐘，係啦，每段幾分鐘嘅影片啦。咁咧全部都關於大灣區嘅，係啦。咁樣鞏固同學咧嗰個嘅前備知識。咁預習完咯，咁我哋點樣檢視學生嘅學習成效咧，或者預習嘅成效咧？咁我哋當然有啲方法啦，係啦。咁咧，我哋喺課堂嘅第一個環節咧，我哋就會加插一個咧 Kahoot 嘅比拼嘅活動。咁啊，我諗 Kahoot 好多同工都會用㗎啦，係啦。咁啊，呢個嘅活動幾好嘅，因為同學仔都會好着緊，究竟同學仔之間會比較下佢哋嘅分數啊，或者比較下咧答對嘅成功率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咧，透過個 Kahoot 比拼之下咧，咁我哋可以檢視到同學究竟對預習嘅內容咧，究竟個掌握程度有幾大啦？咁另外啦，亦都睇下同學仔咧對啲學習重點咧有冇真正嘅了解，同埋咧同時提升學生嘅學習興趣，係啦。咁做完呢個預習活動咯，咁去到我哋呢個課堂設計最核心嘅部分啦，就係我哋真係玩個桌上遊戲啦。點樣透過個桌上遊戲咧去學概念咧咁樣？咁我呢度咧就附設一個當日啦課堂上面嘅桌上遊戲嘅指引啦。咁原則上同大家玩大富翁嘅形式差不多嘅啫，係啦。咁都係5至6個同學一組啦。咁每個同學咧都會有一隻棋嘅。咁去到唔同嘅景點咧，同學咧就可能會抽取一啲功能卡啦，同埋咧佢哋都需要得一啲問題咧先可以過到關嘅。咁詳細嗰個遊戲咧，我就唔喺度多談啦，係啦。咁反而咧，我就想同工分享下啦。喺呢個桌上遊戲上邊咧，咁我哋咧究竟點解要佈置呢個遊戲啦？同埋咧喺玩完呢個活動或者個過程當中咧，我哋有啲咩嘅體會？咁首先喺桌上遊戲呢個部分咧，咁我哋都有啲學習目標定咗俾同學仔嘅。咁啊，第一個目標就係個知識層面，我哋希望去理解多少少大灣區嘅發展概況啦。係啦，第二其實裏邊咧有啲題目咧係會關於憲法基本法嘅，我哋會融入咗喺啲題目裏邊。咁技能方面咧，其實因為個過程當中佢哋可能要答一啲問題啦，或者佢哋要做一少少反思啦，所以佢哋解難能力啊，或者溝通嘅能力咧，佢哋其實係會增長到嘅。咁另外態度價值觀方面咧，咁因為從佢哋第一步，佢哋要閱讀嗰個遊戲規則方面啦，佢哋要明白啦守規則嘅重要啦，同埋始終呢個活動都係同儕互動嘅，咁某程度嚟講咧，都會對佢哋建立嗰個人際關係呢個價值觀咧，其實會強化咗嘅。好啦，咁至於我哋點樣確保到每位同學咧都可以有共同參與啦，或者提升佢哋嘅參與率咧，係啦，咁我亦同時啦，我哋點樣協助能力稍遜嘅組別或者同學仔咧完成嗰啲課堂任務咧？咁我哋有啲策略咧，我哋係運用咗嘅。咁喺過程當中啦，咁我哋好着重個分組模式。咁咧，因為咧教授嘅老師咧，其實教咗佢哋成年啦，咁良知咧都
都一樣啦，啲同學仔嘅特性啊，同埋學習嘅習慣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喺嗰個設計分組方面咧，我哋都會用一個2質分組模式啦。咁盡量一組裏邊咧會融合咗唔同能力、唔同學習特性同埋唔同專長嘅學生喺同一組裏邊。咁呢個其實嘅好處在於咩咧？就係學習程度唔同嘅學生咧，就可以透過呢個活動取長補短啦。譬如舉一個例子，可能有啲同學咧，寫嘢能力比較強嘅，佢就可能做一個摘錄筆記嘅組員啦。如果有啲同學咧，可能係擅長咧答問題嘅，咁佢可以咧負責幫手去答問題，或者幫其他同學仔處理解難方面嘅能力啦。咁有啲同學可能咧善於管理嘅，咁可以做時間管理員啦，又或者可能咧做我哋玩呢個棋盤上邊可能要分錢嘅，咁做呢個銀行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每個同學咧都有自己嘅一啲工作啦，或者有啲嘅我哋安排咗俾佢嘅任務。咁其實咧慢慢漸漸地咧就會形成一個以強大弱嘅氛圍。咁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我哋喺學校裏邊咧漸漸見到一個我哋喺小組處理任務上邊咧嘅一個氛圍。咁呢度咧就有啲課堂活動嘅展映啦，係啦，咁啊你見到同學都好投入嗰啲課堂活動嘅，係啦，個氣氛亦都唔錯。咁所以咧整體嚟講，從老師嘅觀察嚟講咧，的而且確其實起碼做到一樣嘢就係個課堂興趣咧係提高咗嘅。咁亦都當然啦，我哋唔可以齋玩遊戲啦，始終我哋唔可以脫離呢一個學科上邊咧我哋一啲嘅知識背景，係啦。咁所以咧喺一路玩棋盤嘅時候咧，我哋都摘錄咗一啲題目咧，重點題目係需要同學仔咧係延伸反思，或者咧佢哋要喺呢個棋盤遊戲嘅遊戲完成之前咧，要共同完成或者共同回答嘅，係啦。好啦，咁玩完棋盤咯喎，咁係咪就當我哋嘅課堂完結咧？咁樣咁當然唔係啦，咁我哋都會有一啲鞏固嘅部分嘅。咁點樣再去延伸？點樣去深化學生嘅思考，或者咧喺呢個課題上面所學咧？咁我哋咧學校都會善用一個電子平台，就係 Mentimeter。咁相信好多同工咧都有善用呢個嘅平台㗎啦。咁呢個平台最大嘅得益咧就係有個文字雲嘅功能。係啦，咁咧個文字雲功能咧就係可以俾唔同同學咧去輸入一啲嘅答案啦，佢哋諗到嘅答案啦，係啦。譬如咧喺我課堂任務之後咧，我就有一條問題問同學啊，有啲乜嘢會吸引同學仔會去大灣區發展啊？亦都或者咧，我哋好似頭先我哋有條題目啦，就話啊喺我哋香港喺粵港澳大灣區規劃之下有啲咩發展機遇啊？咁我哋都會咧透過 Mentimeter 呢個平台咧，俾同學仔喺呢個平台裏邊輸入一啲佢覺得可行嘅一啲答案。咁從中咧，我哋了解下同學仔嗰啲答案咧，其實係唔係一啲可行嘅答案？又或者我哋會同同學討論下嘅，係啦，究竟呢啲答案咧，其實個真實性有幾強啊？又或者係唔係大部分同學都認同嘅一啲嘅論點咧？咁樣，我哋會喺我哋嘅呢個課堂嘅臨尾嘅部分咧，會做少少嘅討論或者做少少嘅分析，咁以做到咧鞏固學習嗰個嘅氛圍啦。好啦，咁呢度咧就係我歸納啦，用 Mentimeter 文字雲嘅好處啦。咁第一就係會增強到學生嗰個課堂嘅投入度啦。第二可以即時回饋，有即時互動嘅效果，係啦。咁另外啦，亦都係一個共同討論嘅成果。所以每一次咧，我用完文字雲之後咧，我都會 cap 低翻咧同學嗰個嘅討論成果，喺班群裏邊發放翻俾佢哋。咁同學都好珍重呢一個嘅活動嘅成果，因為係佢哋全班共同獨有嘅一個答案。咁佢哋會keep 住去到考試溫書都會攞翻呢個圖嚟到去參考啦。好啦，咁最後課後點樣檢視學生對課題掌握程度咧？咁我諗好多同工都一樣啦，都會有個評估嘅課業係啦。咁我都會報寫一個評估課業啦，檢視翻同學究竟對呢個課題究竟有幾了解，有幾認識係啦。咁都係一般我哋喺呢個公民科會用到嘅一啲題目題型啦，係啦。咁最後咧，我哋完成個課堂之後咧，咁老師團隊都會做翻一個咧教學嘅反思。咁我哋都會俾一份嘅問卷同學仔啦。咁你見到咧，整體我哋同學對呢一科嗰個嘅教學成效咧，其實頗為都正面嘅。係啦，咁第一條問題就問佢哋啦，明唔明白課堂裏邊嘅一啲知識啊？係嘛？或者會唔會成功可以幫佢哋建立到對公民科嘅學科基礎咧？咁你見到大部分同學都覺得係透過呢個體驗活動咧，係建立到呢啲學科嘅基礎認知嘅。趣味性方面都係啦，咁啊你見到傾向同學都係俾4-5分㗎啦，係啦。咁另外啦，課堂係咪真係可以幫到佢哋了解多咗粵港澳大灣區嘅發展規劃嘅重點咧？都的而且確係，你見到普遍同學都係3分、4分或者5分嘅，係啦。
咁呢個啦，課堂係咪可以幫佢哋分析到粵港澳大灣區裏邊嘅機遇咧？咁都係啦，好一致性都係3、4、5分，係啦。咁最現實啦，咁我哋同事最關心反而咧就係最後嗰2條題目，就係課堂係咪真係可以幫佢哋提升到公民科嘅學習動機同埋興趣咧？咁普遍地咧都係傾向咧俾4、5分嘅。好啦，咁整體而言啦，咁我做一個少少嘅總結啦。咁我哋呢一科咧喺個教學反思上邊咧，我哋覺得真係運用咗一啲桌上遊戲嘅棋盤遊戲啦，的而且確可以幫咗同學咧提升佢哋學習動機同埋學習嘅興趣嘅。咁但係咧，我哋覺得呢一科嗰個學習唔係淨係要玩桌上遊戲咁簡單，我哋要配合好多唔同嘅元素喺裏邊。咁第一啦，就係我哋要同學科知識一定要結合啦，要令到同學覺得去玩嘅嘢其實係令到佢哋咧增強學科知識嘅。咁正所謂咧，從玩中學同埋從學中玩。咁我哋要配合呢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價值或者理念。第二啦，我哋嘗試喺課堂裏邊都用多少少電子學習元素，因為我諗大家都知啦，我哋今時今日嘅同學仔好多時候都機不離手，係嘛？咁我哋正配合佢呢個學習特性咧，咁先可以有助提升佢哋嘅學習興趣同埋學習動機。咁另外我哋會善用意識分組啦，因為都想組內嘅同學係互相補足或者互相咧去欣賞對方嘅能力，同埋各有所長嘅同學咧會互相依賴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嗰個正向嘅氛圍就會建立到啦。咁另外咧喺組內裏邊咧，我哋都會安排唔同同學有個角色啦，咁令到佢哋投入度、參與度會提高啦。咁最後就係、如果我哋喺答題嘅時候，嘗試用多少少解題感來輔助同學仔，咁引導一啲能力稍遜嘅同學仔咧逐步思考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嗰個答題信心啊，或者佢哋對完成任務嘅信心咧就會提高啦。咁最後啦，回應翻就係、我哋其實無論係葉 Sir 嘅教學啦，又或者係我喺高中公民科裏邊嘅教學咧，其實都係一個目標啫，就係、用學習者為中心呢個概念，希望同學仔喺個課堂裏邊咧係有得益，同埋我哋成個嘅課程嘅建構咧都係以佢哋為中心，咁先可以令到同學仔咧喺個課堂裏邊咧個興趣同埋動機咧會提升嘅。係啦，咁我哋今日我同葉 Sir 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多謝各位同工係參與我哋今日嘅分享會，多謝。非常感謝葉老師同埋林老師嘅分享，相信各位老師都會得到唔少嘅教學心得。從頭先嘅分享入邊都了解到，其實老師而家面對緊好多唔同嘅難題。接住落嚟就會由我市場部嘅 Tony 去為大家分享一下喺初中公民經濟與社會科出版社嘅角度點樣去幫助老師。而靈記今次喺設計新里程公民經濟與社會科書本同教材時，最核心嘅理念就係快教易學。兩位老師頭先提到公社科嘅發展現況，包括係課時緊絀啦、人手縮減同埋資源縮減，令到老師們喺教學嘅準備都需要花上唔少嘅心力同埋時間。而靈記對此都早有準備咗一系列嘅教材，幫助老師可以快教，而當中亦都可以分為課前嘅準備同埋課堂嘅教學。首先，靈記嘅學科資源非常豐富而且完整，無論係課前、課中、課後、評估、多媒體、價值觀教育、基本法、國家安全等嘅資源都一應俱全。老師唔需要額外再花時間再揾補充資料，大大節省時間。同時，我哋為咗幫老師節省最多嘅時間，設計咗備課精華手冊。除咗會列明課題嘅教學時數、目標、課堂上面需要用到啲咩教材之外，亦都會列明學生會遇到嘅困難，或者照顧學習差異上面有啲乜嘢課堂活動可以做等等。咁老師就可以用最快嘅速度去製作優質嘅教案啦。而喺教師用書上，我哋都喺紅板之中加入咗唔少幫助老師快速備課嘅設計，例如係教學建議上增設咗趣點、難點同埋照顧學習差異嘅部分，令到老師能夠更快預計到實際教學會遇到嘅問題，提前做好準備，令到之後嘅課堂更加順暢。除此之外，紅板亦都會有日常嘅例子、補充資料同埋價值觀嘅要素，照顧老師教學上邊唔同嘅需要。只要跟住我哋嘅備課精華手冊同埋教師用書，課前嘅準備就可以又快又好啦。
當各位老師完成咗課前嘅準備之後呢，就嚟到正式嘅課堂教學啦。喺呢個階段入邊，老師們最大嘅敵人就係緊絕嘅課時，係落堂嘅鐘聲。所以我哋都喺課堂度用到嘅教材入邊加入咗小考試，令到大家嘅教學更加順暢，從而喺有限嘅課時入面完成課程。呢度要為大家介紹上課儀。當然最基本嘅 highlight 寫字、白板功能一定係齊備㗎啦。除此之外，入邊仲會有資源列表，列出課題所需要嘅所有資源，仲會有快捷鍵俾你快速下載或者去到資源頁面。另外書本上嘅練習都能夠各自顯示答案，咁就可以做到即堂做即堂對，快速完成課堂練習。我哋亦都會將影片放喺對應嘅內容旁邊，老師見到呢就會知道呢一個部分嘅內容係有影片可以播放，撳一下之後呢就會即時播放，咁樣就唔需要不停切換視窗去播片。咁各種嘅小考試加埋就會令到老師節省咗好多嘅時間，同時亦都會令到教學嘅節奏更為順暢。接住落嚟就會係第二個嘅設計核心，易學。好多同學都會覺得學習好困難，尤其是係做工作紙或者練習答問題嘅時候。而靈記都明白現時嘅學生需要有少少嘅輔助，拉佢哋一把，等佢哋可以適應公經社科嘅教學。所以我哋喺教材上邊亦都加入咗一啲嘅小考試，令到同學易學。我哋明白到好多時候同學見到一啲嘅問題或者做工作紙嘅時候呢，唔識就會好驚，甚至會覺得自己唔叻，最後就失去信心，令到學習嘅成效越嚟越差。因此我哋有一個完整嘅技能訓練系統。首先我哋會有技能訓練工作紙，呢度呢就要特別留意一下啦。工作紙呢係會列明相關嘅頁數同埋單元，咁老師喺使用上邊呢就會非常之方便。現今學生嘅能力各異，同時亦都會有特別需要嘅學生，要能夠幫助到唔同能力、唔同情況嘅同學進步，喺教材上面嘅設計必須係要應對到唔同能力嘅學生。有見及此，我哋喺技能訓練教材入邊就加入咗分層工作紙，同一個問題有唔同嘅問法，老師就可以就住同學嘅能力去俾適合嘅工作紙佢哋，令到同學可以穩步進步，慢慢建立自信。另外，我哋都會提供 SEN 特別支援教材，照顧有特別需要嘅學生，當中會有更加多嘅框架，逐步去教導同學答題嘅思維，亦可以幫助老師照顧到學習差異，令到唔同嘅同學都能夠從學習公經社中獲得信心，從而達到易學嘅效果。除咗喺技能層面上幫助同學增強自信之外，我哋亦都會喺教材入邊加入趣味嘅元素，增強學習動機。靈記提供多元化嘅課堂活動同遊戲，等同學可以寓學習於娛樂。例如會有課堂活動啦，當中會有好多互動嘅機會同埋空間。另外，我哋都會有兩個唔同嘅電子遊戲。一個就係個人嘅遊戲啦，價值觀大冒險；另一個呢就會係小組形式嘅遊戲，憲法逐格體。價值觀大冒險就係一人遊玩嘅遊戲，同學需要喺遊戲中獲得價值觀之劍以及正確態度規格，先可以打敗邪惡勢力，令到世界重回正軌。而同學透過呢個遊戲呢，就可以學習到正確嘅價值觀啦。憲法逐格體顧名思義就係一款關於憲法、基本法同埋國家安全知識嘅桌遊。同學可以4人一組進行遊戲，遊戲進行期間呢，係會有好多憲法啦、基本法啦同埋國家安全知識嘅問題嘅。咁同學之間呢，就可以互相鬥高分，同時亦都可以互相幫助去完成遊戲。價值觀大冒險同埋憲法逐格體兩種遊戲嘅遊玩模式都唔同。咁老師可以根據需要去提供俾同學遊玩。咁當然未必堂堂都可以玩遊戲嘅，所以我哋都會有一系列嘅電子互動平台提供老師選用，咁就可以令到課堂更加有互動性啦。
除咗以上所講嘅遊戲同埋互動平台，靈記仲有價值觀嘅課堂活動，好受老師同學歡迎嘅白麗影片系列，可以講係滿滿嘅趣味啊！靈記透過喺技能上嘅輔助，學習之中加入樂趣，提升同學嘅自信心同埋學習動機，令到同學可以得到易學嘅效果。聽到呢度，老師們應該都係迫不及待想親身試用一下公經社嘅教學資源。透過畫面上面嘅 QR Code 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試用網站，輸入帳號同埋密碼就可以立即試用我哋嘅教學資源㗎啦。靈記出版社嘅使命就係輔助每一位老師，成就每一位學生。而我哋喺公經社科嘅教材設計都係由老師同埋同學實際嘅需要出發，幫助大家快教易學。我哋喺復活節期間已經派版至全港每一間嘅中學，當中亦都收到唔少老師對於我哋書本同埋教材有良好嘅評價，喺度衷心感激每一位嘅老師。市場部嘅同事亦都正喺度陸續聯繫緊各位老師，為大家詳細介紹書本同埋教材特色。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都可以聯絡我哋係非常樂意為老師解決問題。咁今日嘅分享會就到呢度，下次再見，多謝。